今日就嚟咗呢一個沙梨頭水上街市隔離嘅福永軒，咁亦都係買咗呢啲團購嘅一啲早茶嘅券，咁呢個係一個4人餐嚟嘅，咁呢啲亦都可以參考下啦。咁我就冇特別睇嘅價錢嘅，因為呢個套餐包含菜啦，跟住有一啲雞腳啦。咁雞腳呢個腍度都較高嘅，只係佢個色呢好似睇落去爭啲。蝦餃大粒嘅，蝦肉都多嘅，係個皮呢就唔係咁水晶皮，咁就飽滿嘅。咁啊，整體嚟講味道都算 OK 啦。咁佢蝦都多嘅，同埋啲筍都有2隻半蝦喺入邊。咁呢個係最好食嘅。咁啊，啲腐皮卷。咁咬落去表層呢嗰個腐皮味都幾濃，嗰個腐竹味。炒飯呢就油咗少少，個底部嗰度就都有啲油，同埋啲菜好腍啊，同頭先個菜一樣。咁呢個馬蹄糕啦，馬蹄糕就唔係咁夠彈牙，爭少少，但係甜度係 OK 嘅，馬蹄都多嘅。咁整體嚟講呢，其實我覺得都算性價比高㗎啦。咁呢個係一個4人餐嘅份量。咁啊，鮮竹卷啦，鮮竹卷我就冇特別試嘅，我媽試。咁呢個鹹水角我媽咪就話一般啦，竹就鹹咗少少啦。咁整體嚟講價錢唔貴嘅，268蚊。咁就好多嘢揀啦，可以揀6個點心。咁另外仲有係粥啊，咁啊飯啊。